你做咩要再 This is part 2。係咪？我有 back 不過些少啫喎，我唔知。會俾人偷啊？有冇人偷？我啲偷啊！所以你 back 啲細書都有俾人偷過啦。嗰啲乜嘢我收埋俾你。OK，咁啊，點先？依家係咪？依家人哋有賣緊30個 G 嘅，30個 G 嘅 action 啦，係咪？係80個咩？嗱，80幾級，有冇咁平？係嗰日CCB出咗咁大啊？咩啊？好，80幾級啊？係啊，80幾30個，咁平咩？4億都要120。誒，產品攞出嚟睇下。嚇？產品邊度係產品嚟？產品攞出嚟睇下。呢個荷包嚟嘅好冇？荷包嚟，荷包。80幾，好似80幾到100。所以而家係買 Panther 買黑啲。係啊，我想要個 size。唔好同我講睇 size，而家同我講你買 Panther 買啲。我點知啊？佢如果係 CC 買 CC 都有冇咗。你兩位扭一啦，嗌啊，嗌交咩理由？做咩？呢個就係 free 嗰個1億嗰隻。喺而家人哋冇價值咗 ，free 1億啊！點講？你知唔知我買 Bluetooth 嘅買曬嚟，冇價值。打個，俾翻我。This is the end。